大家好，又到奇幻的通靈印記。哇！而家開咪咧，先至發現原來我距離上次出片嘅時間咧，隔咗有成半年喎，6個月啊！真係時間飛逝啊，不知不覺啊。咁喺呢6個月冇出片咧，咁講真，我都好忙啊。咁係咁啱，而家呢個月咧就終於忙完啦，咁比較清閒，我就喺度諗，咦唔得，我要加油喎，我一定要咧再出片，可以分享下我嘅理念啦。喺呢段時間所接觸到好多唔同嘅個案啊，好多唔同嘅見聞啊，同埋分享啦。喺呢半年時間咧，忙乜嘢啊？咁喺身心靈班咧，我已經開咗2班啦。咁仲有就係一個與金錢談戀愛嘅顯化同埋吸引力課程啊，呢個幾輕鬆幾開心。咁喺啲學員讀完之後咧，都陸續同我報告啊，喂，而家好容易顯化到啊，或者有一啲咧，直情係話公司抽獎嘅時候咧，佢即時運用我所教嘅嗰套咁嘅吸引力法則嘅技術啊，咁咧真係啊！嗰嚿銀紙本來係由抽獎當中喺台上喺下一分鐘咧就已經係到自己手，真係勁到冇朋友，好開心，我自己都好有滿足感啊！咁咧其實我而家都構思緊其他嘅幾有趣嘅課程，咁當然啦，最核心嘅身心靈課咧，我都覺得係推介俾大家係最鞏固、最有用嘅。仲有咧就新年時間啊，我咧第一次喺北京啊開咗一個網課，咁好感恩啦，得到國內嘅學員嘅包涵。咁我自知咧，我嘅普通話咧就真係好普通嘅，好彩就有詳盡嘅講義啦，咁同埋好多影片嘅呼應，咁同埋咧國內嘅學員佢哋好用心啊，佢哋喺每一 part 咧都會有詳細嘅筆記，同埋咧有咩唔明咧，佢哋都會喺之後咧好詳盡咁去問嘅，問完之後咧佢哋都會去練習啊，都會咧隔1-2日咧就向我匯報佢嘅進展嘅，或者係佢覺得啊有一啲嘢唔係幾應付到喎，唔係幾拿捏得到喎，咁佢又會重新再問嘅。咁喺我嘅角度，我冇所謂噶，最緊要咧就係令到大家開竅啊，而多過咧係點樣斷分斷堂係同你去計錢啊。喺我嘅角度咧，我已經係差唔多要退休嘅人啦，咁我只不過係想盡我嘅人生咧，而家呢一段咁豐盛嘅時光啊，咁向大家講解啊，或者係分享更加多嘅靈性真相嘅理念啊，咁好開心得到各方面嘅包涵，尤其是咧，我發現咧喺香港嘅學員咧，佢哋大多數咧都係人生歷練啊、生活智慧啊，或者係喺工作個視野嗰方面咧，都係一啲好強、好豐盛嘅人啊。咁佢哋都會選擇我嘅課程咧，佢哋俾我嘅答案咧，感覺到我一直以嚟啦，我所演繹嘅身心靈嘅面貌啊，以至一啲通靈嘅見聞咧，係冇過分賣弄所謂嘅迷信同埋誤導啦，係結合到一啲靈性方向同埋光與愛嘅真善美嘅演繹。咁呢啲亦都好感謝大家嘅包涵，好感恩，好感恩大家能夠喺呢一個咁豐盛、咁微妙嘅珍貴嘅地球時光啊，我哋互相可以交流，互相分享。咁嗱，呢一集咧，我都想講下喺呢半年嚟咧所見到唔同嘅新新舊舊嘅客戶啊、朋友啊，同埋一啲奇怪嘅個案。當然咧，大多都係圍繞住我而家工作室所推廣嘅金絲應用。咁希望大家唔好認為我喺度賣緊廣告啊，我純粹就係將我唔同人生時段嘅所見所聞所理解嘅資料咧，就如實咁向大家去分享。如果大家有留意 Facebook 咧，星光花園呢個專頁咧，你都會發現我哋出咗一個新嘅產品。呢個新嘅產品咧，個中文就係叫做磁引力能量單元。其實呢一個新嘅產品咧，就喺我哋當年啊，最初學習金絲嘅時候咧，就已經見到歐洲嗰邊嘅海史工作室，即係 Keshe Foundation 歐洲佢哋嗰啲嘅量子學嘅教授就已經喺度製作緊呢一個咁嘅裝置。咁當年咧，佢哋最初咧都係做緊一啲研究同埋實驗嘅。我記得我應該係差唔多有成8年前定9年前最初接觸
金絲。咁當時都已經見到某一啲嘅視頻啦，當然係非英語嘅，咁係一啲荷蘭文啊，或者係一啲意大利文啊、西班牙文。以西班牙文咧就係最多嘅，當年啊，咁咧都已經係講緊呢個能量單元嗰個科學原理啊。咁當然啦，喺當時嘅我啊，只不過係啱啱認識金絲啊，咁連基本金絲嘅概念都未理解得深，咁所以對於我哋當年嘅初級學員嚟計咧，咁呢個能量單元咧就更加係航天課程啦，喺我哋嘅概念，咁所以當時都係消化唔到嘅。咁隨住我哋而家咧所推廣金絲啦，咁喺星光花園呢個工作室嘅推廣，今年都踏入係第6年啦，就嚟邁向第7年啦。咁所以咧喺而家我哋認為咧，我哋嘅技術已經掌握到某個程度，所以我哋咧就推廣呢一個新嘅製作磁引力能量單元。咁佢背後有一個好強大嘅靈性科學嘅原理嘅。咁我可以喺過後嘅某一啲集數咧，我去製作一個 YouTube 同大家分享。咁當然要製作呢類嘅視頻咧，咁資料搜集咧要更加鞏固嘅。咁而我呢一集咧就分享下一啲咧大家最中意聽嘅一啲鬼鬼怪怪啊嘅見聞。咁咧嗱，喺某程度上咧，我又喺我眼中咧又無意褒貶任何一方嘅，我只不過係如實咁去分享我自己嘅睇法。因為以一個自細係有通靈特質，同埋係投胎前啊喺靈界部署個記憶係冇忘記啊，仲有就係經歷多次嘅瀕死經歷啊，以至之後喺好多次嘅靈魂出竅嘅超出地球以外嘅體驗啊嘅一個咁有豐富嘅一個通靈人啊，所演繹出嚟嘅見聞咧，所以我就希望大家用一個比較理性嘅角度去理解大家人所意會嘅所謂嘅通靈事件啦。好。嗱，有一日咧就有個男士啦，佢係第一次嚟嘅，因為佢話朋友介紹，咁佢咧就好有興趣我哋嘅工作室某一個嘅產品啊，就係納米銅線圈啊。咁呢個納米銅線圈咧就係普通嘅銅線啦，就大家知有導電嘅作用嘅。咁我哋咧就用啲特別嘅技術咧，將銅上面嘅銅原子啊就分離啦，咁就喺空間中吸收更強大嘅等離子能量，咁所以令到呢一個銅線圈咧就唔需要後天去加一啲電啊，去加一啲裝置，佢能夠喺空間中咧源源不絕嘅吸收一套磁引力嘅電流啊，咁所以真係買一個咧就用一世。而我哋呢個裝置咧就可以防輻射啦，咁以至個金絲應用咗之後，個能量俾我哋個光體氣場所吸咗之後咧，個金絲係會沉澱會扁嘅，咁可以用翻呢一個納米銅線圈咧，就將佢嗰個震動減慢咗嘅金絲咧，就係喺呢個空間咧充翻個電能啊，令到佢咧就再回復翻咧係好急速嘅震動啊。咁其實每一粒嘅小金絲咧，你可以將佢理解為一粒嘅小嘅原子啊，原子係靠佢嘅急速嘅旋轉啊、震動啊，周圍嘅子原子再同其他嘅唔同嘅原子係互相碰撞所產生更強大嘅能量嘅。咁我而家就講翻呢個納米銅線圈啦。咁呢個男士咧就好開心咁嚟，就話想買呢個線圈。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嘅，通常個線圈咧都係愛嚟同埋個金絲頸鏈一齊配合應用，而呢個男士咧竟然係對我哋嘅主打嘅產品咧金絲應用咧佢係唔明白，係冇聽過嘅。咁原來就係佢喺呢個朋友嗰度咧就感受過呢個線圈，佢係 feel 到有電流嘅，有一啲震嘅感覺嘅，所以覺得哇好勁喎！咁如果配合佢打坐啊、練功啊、修行啊，咁佢咪好快能夠可以去到更高嘅境界咯。咁呢啲係佢自己個理解。嗱，當我知道咗原來佢係想配合練功打坐嘅，咁我梗係當然推介佢係喺胸前戴上我哋嘅王牌產品啊，黃金金絲啦。咁但係佢係冇興趣嘅。咁但係咧就喺我同佢溝通嘅時候咧，距離個位置咧就可能坐近咗。咁我呢個時候就感受到一個好強大嘅磁石啊，一種排斥嘅斥力咧，咁係湧向我呢一邊嘅。尤其是咧令到我個心啊，以至係整個感覺咧係覺得好唔舒服嘅。咁我咧就即刻已經好快咁就同佢講：咦，原來你個身有嘢啊！
我都覺得怪啊！你一入嚟咧，我已經覺得咧，你有一套好奇怪嘅氣流啊，套住咗你。咁當你而家行近咧，我係感受到有一個好強大嘅一個排斥嘅斥力啊！咁我咧就已經就同佢講，我話你咁龐大嘅斥力，你仲話你係個修煉打坐嘅人？我話你成套能量啊，你唔係由上至下靈魂光照嚟去收啊，你係由咧下至上啊，你應該個身咧有嘢入咗啊！咁呢個男士咧就好開心咁話：咦，你識嘢啊？知我身上有個童身喺度啊？跟住我就話：童咩身啊？遊魂野鬼嚟嘅咋？我話你收嘅係一套通向地府、通向地獄嘅能量啊！咁呢個男士當然聽到我咁講咧，之後就好激動咁講：你知唔知我呢個師公法力無邊噶？佢能夠收妖捉鬼嘅。咁我咧就好奇，我吓收妖捉鬼，咁你都睇到鬼啦，即係。咁佢話唔係喎，我睇唔到。我話咁又好笑啦，咁你睇唔到，你點捉鬼啊？佢話捉鬼都係靠我呢一個師公嘅啫。咁我咧就話：咁你即係。你個師公係點嘅樣？你見過未啊？佢話未啊，不過我師公係法力無邊。咁我咧就話：咁你想唔想睇下你個師公啊？咁佢咧就話：我個師公我都冇見過，你點見到啊？你因住我一揼腳啊，我就 call 個師公出嚟啊！咁我話好啊，橫掂你話你都冇見過你師公，你 call 你個師公出嚟啊！我可以話俾你聽，你個師公係點嘅樣。而呢個男士咧就好自信咁話：你唔好以為人人都好輕易咁可以請到個童身噶，好似我個朋友咁，佢請幾次都請唔到，而我咧請到一次就請到啦。咁我睇得出咧，佢係好自豪佢自己呢方面嗰個能力嘅。咁我咧就又好老實咁同佢講，我話咁其實你知唔知點解你個朋友請兩次都請唔到，而你一次就請到啊？就係因為啊，你個朋友陽氣盛啊，咁嗰啲遊魂野鬼近唔到佢身，你本身個陽氣弱啊，咁啲遊魂野鬼咪可以依附喺你嘅身度，借你去幫佢達成某一啲願望咯。咁當然呢個男士啊，以佢自問佢自己嗰個修為，佢自己有降魔伏妖嘅能力，咁佢梗係唔會相信啦。所以我咪話咯，我哋人生啊，好多時我哋睇我哋嘅人生個視野咧，就係受我哋龐大嘅信念系統，所以就產生相應嘅情感系統。個樂觀嘅人，佢嘅信念，佢相信呢個世界充滿光照，咁佢所見到嘅事物就係美好光照，所吸引埋嚟嘅都係呢一方面嗰個能量。呢啲人與事，呢啲嘅開心幸運嘅場景，而當然一啲佢認為呢個世界充滿妖魔鬼怪嘅，佢自己已經創造咗呢一個龐大嘅信念系統，佢所產生嘅嗰套嘅能量，只會遇到更加多佢所認為所相信嘅一啲妖魔鬼怪，所以就演繹到呢個世界咁多千奇百趣嘅所謂嘅通靈面貌啊，其實一切咧都係一套意識嘅遊戲嚟㗎。咁當然咧，我冇可能係兩言三語令到佢嘅價值觀去認清嘅，因為好多人啊，佢見唔到整套嘅氣場面貌啊，嗰個連線能量畫面啊，咁有好多都係佢係道聽途說啊，或者見到一啲嘅少少嘅所謂嘅啟靈嘅畫面咧，咁佢哋就以為整個靈界架構咧就好似佢哋所意會嘅嗰套戲曲小說嗰套畫面啊。近排好得意喎，我自己有時喺個 Facebook 專頁咧，佢無厘頭咧就有好多自動推送嘅視頻啊，有一啲嘅 post 咧彈出嘅。呢輪啊多咗好多嗰啲台灣啊或者國內某啲宮廟啊，某一啲廟啊，有啲人又自認自己同神啊同一啲仙佛連線咧，一裝香咧就震晒嘅，或者一打坐咧又喺度打啊，呢啲係咪叫打啊？聲啊，好似啲問米婆噶，或者震晒啊。有啲咧就自己覺得係有個仙女附身啊，有啲咩大嘅聖靈喺身啊，又喺度演繹佢嗰套功架。咁我覺得好可憐啊！即係其實真正個靈性面貌咧，我哋唔係咁樣去理解咯。呢一套咧，只不過係佢龐大嘅受傷嘅情感啊，而創造出嚟啊。呢啲都可以算係某一種人格分裂嘅特徵啊。即係如果你而家嘅人生演繹得你係好自豪啊，好開心啊，咁你
又何需要創造另一個咁殊勝嘅人格嚟氹翻自己啊，或者係嚟表現自己？咁某程度上咧，都係一種潛意識嘅自我保護嘅機制啊，人格分裂一種。而某一啲咧迷失咗個靈魂啦，仲棘住咗喺呢個地球啊，反而係好中意去利用呢一堆嘅人啊，佢哋嗰種心靈嘅向往，咁喺佢哋面前咧就冒認啲仙佛或者係咩天使咩祭司殊勝嘅身份啦。咁呢啲講得直接啲就係都係一種吸引力嘅法則。我感覺真係靈界 KK 完啊，但係可惜就係呢一種嘅受傷或者係平衡唔到嘅心靈咧，反而係吸引咗好多喺呢個地球仲棘住同樣執念好重嘅迷失嘅靈魂啊。咁佢哋借佢哋有呢一種心靈嘅向往咧，就喺佢哋面前冒充仙佛，冒充乜嘢殊勝嘅身份，真係屢見不爽啊！呢啲咁嘅例子啊，可以講話係咧，尤其是中國人社會啊，大量呢套嘅渲染啊。所以我咧都曾經喺身心靈班同啲學員講啊，我話我哋東方人啊，中國人嘅特質咧好搞笑啊，所有嘅心靈嘅問題咧，都淨係去求神問卜啊，比較迷信啊，咁而反而某啲西方嘅角度咧，係會選擇情緒或者潛意識嘅催眠，或者係某一啲正念引導嘅治療咯。我覺得好可惜咯，你喺人類世界千錘百煉選擇嚟到呢個地球投胎去演繹我哋嘅光與愛嘅生命視野啊，反而咧你就做咗某一啲暗黑力量嘅代言啊，做咗佢哋嘅俘虜啊、流羅啦，好可惜。當然啦，大家各自去理解係有各人嘅自由嘅。咁我而家都學識咗嘅，某一啲人咧，佢嗰個靈性生命啊，極其量係行呢一格咁。你點樣去提升佢咧？佢都會自己跌翻落去佢自己所偏愛嘅嗰一格，咁所以咧就都係大家嘅造化。咁我又想講下有一個都幾得意嘅案例嘅，又係啲 V 運嘢。咁呢個咧就本來我想叫佢本人演繹嘅，咁但係佢就有啲避忌，咁我就唯有我自己單方面咁簡單講啦。咁而我又唔能夠講得太詳盡嘅，因為始終理解到當事人嘅顧慮嘅，咁略略講啦，咁睇下之後佢有冇興趣親實咁上嚟接受我嘅訪問啦吓。咁就係有一日啦，就有一對夫婦同埋一個女仔啦，就嚟我嘅工作室啦。咁其中係一對夫婦嘅，年紀差唔多啦，或者年長少少嘅夫婦。咁佢第一次嚟到咧，哇，大包圍啊，買咗好多金絲。嗱，如果你話以一個做生意嘅人嘅角度咧，就喺度諗，哇，好啊好啊，幫襯啦幫襯啦，生意興隆啊生意興隆啊。咁但係以我 Apple 嘅角度咧，又調翻轉諗。我心諗下，你第一次上嚟啫噃，你又唔認知金絲係乜嘢，點解你肯買咁多喎？咁我又主動同佢講，我咧就話你點樣認識金絲啊？佢話我聽你 YouTube 㗎，聽咗啊，所以我咪上嚟咯。我話哦，咁你咪買住一條鏈或者一個線圈翻去體驗下先咯，係 OK 嘅，你先再嚟買啦。佢話唔好啊，我已經知㗎啦，我急用啊，所以咧我要買呢樣買嗰樣。咁我咧就反而調翻轉喎，我話唔好啦，你唔好買咁多啦，你理解咗先啦。咁啊調翻轉呢一個客咧，哇！你係咪做生意㗎？反而咧我買多，你反而制止我咁樣。佢話總之我明㗎，我明㗎，咁啊買。佢一嚟到咧已經差唔多買咗成萬蚊嘢啦。咁我見到佢一下買咁多金絲咧，我都覺得佢梗係通常唔係急病咧，就係撞邪啊，咁先至會有啲人咁大包圍。咁我就再留意佢哋兩個啦。咁我已經好老實咁就同佢兩夫婦講，我話咦係喎，睇真啲，原來你哋兩個有陰氣喎，都好嚴重喎。咁跟住咧，咁嗰個太太咧就好緊張問，咁你覺得咧，我哋兩個陰氣咧，邊個嚴重啲啊？我話個男嘅嚴重啲，女嘅就冇咁嚴重咯。咁個女嘅聽完就有啲開心，但係個男嘅聽完咧就有少少唔係咁滿意啦。個男咧就話吓，我好陽光㗎喎，吓，我又係練武之人啊吓。我話唔係喎，你真係有一啲好暗嘅氣罩住你哋喎。我話你哋係咪去又係練啲咩 V 運啊？佢咧就話梗唔係啦，我哋冇練呢啲嘢嘅。咁樣我話唔係喎，你哋兩個真係有一啲奇怪嘅陰氣包圍住你喎。佢係咯，所以我而家咪嚟買金絲咯。咁跟住咧到之後啦，陸續
佢之後都有再嚟我工作室嘅。咁後尾咧，佢都有主動去報名啊。咁佢同佢太太都有做咗我咧最新嗰一班嘅新生命班嘅新嘅學員。跟住咧就開始大家認識深咗，我都好開心嘅，即係透過呢個 channel 啊，大家理解到我嘅理念啊，咁而咁樣結緣啦。咁到喺上堂嘅時候咧，咁我當然又再好奇去問啦。哦，咁你用咗一段時間，咁你覺得金絲係咪幫到你哋啊？咁樣佢話哇係喎，神奇喎，咁先知咧，原來佢話咧不嬲住開嗰個屋咧，一直以嚟咁多年咧都相安無事嘅。咁直至到我唔記得咗係幾多年前啊，又唔係話太遠嘅，應該係一兩年前啩。咁佢咧就話對面屋咧就搞白事啊。咁白事咧，咁平時嗰家人咧大家都有點頭啊，都相安無事嘅。咁但係咧佢發現咧嗰一家人咧幾年前咧搞白事，咁佢發現咧佢哋所點嘅白蠟燭咧就唔係門口一支啊，全屋都點勻晒，就中間咧就係擺咗啲供品咁樣啦。咁我又唔能夠多講嘅，咁因為費事佢唔係咁中意我演繹得咁清晰。咁跟住自此之後咧，佢話直情嗰晚咧放工咧就見到個鐵閘咧有啲好巨型嘅昆蟲啊，掟咗喺佢個鐵閘，即係應該係對面屋嘅回魂啦。中國人都會知啊，哇無厘頭，市區嘅屋何來會有啲巨型嘅昆蟲啊？尤其是嗰啲屋苑嗰啲走廊啊，又冇一啲好大嘅窗，點飛入嚟啊？佢即係意思係話，我住咗咁多年啊，都冇見過啲大型昆蟲喺走廊啊，喺鐵閘出現過，唯獨對面屋企搞白事回魂咧，當日就已經有咁啊。於是佢啊，就同佢講啊，話哎呀，你行錯門口啊，你去嗰邊啊。於是就揾啲報紙咧就撩開咗佢啦。咁跟住如是者3日咧，都有啲唔同嘅巨型昆蟲啊，扮喺佢間屋啊。咁而之後咧，佢又發現咧，佢屋企咧就開始有一啲奇怪嘅氣味啊。咁我話有咩氣味啊？佢話有啲僵屍味。咁我最初話哦，逢親幾多點實有僵屍味噶咯，啲人要蒸魚啊。咁啊要切啲薑啊，咁啲薑絲，咁我哋蒸魚梗係有薑絲味啦。佢話唔係煮餸嗰種薑絲味啊，係啊千年薑絲嗰啲薑絲味啊。跟住我話吓，薑絲味你聞過咩？佢總之係好臭好臭，好似啲屍體嘅腐臭味就越嚟越強啦。佢話最初咧都以為係唔知邊度啲渠爆咗啊，或者以為啲咩垃圾啊，或者以為啲咩死老鼠啊，咁但係發現咧就越嚟越強。佢話直情咧後尾發現咧嗰啲咁嘅難聞嘅氣味咧，就係知道係點樣湧入嚟。我記得好似佢有講到其中一個畫面咧，仲話好似見到有一啲黑嘅煙霧喺個門度滲入嚟，喺個門邊。咁而佢又發現咧，佢個走廊出邊咧嗰啲神位啊，嗰啲供品都被喐過啦。咁佢咧就覺得好奇啦，咁我好想查咩原因啦。咁但係你做嘢嘅有證有據啦。咁於是佢咧就靜靜雞喺佢自己個屋出邊就裝一 CCTV。咁其實佢話原來佢對面屋已經一早裝咗，於是佢都裝。咁喺裝嘅時候咧，佢先至有一次咧就發現咧，佢個走廊啊，即係個神位喺走廊咪擺好高嘅。咁佢咧就同埋個土地啦，咁一上一下都有2組神位嘅喺門口。咁佢咁多年都係裝香啊，或者擺一啲小嘅供品，一啲花生。咁佢話仲擔心啲花生俾啲老鼠曱甴去食啦，去做一個膠盒裝住，即係一啲好簡單嗰啲膠盒膠蓋冚住。咁佢話有一次咧，佢已經發現咧嗰啲供品俾喐過。咁佢最初諗住係咪啲細路咁得閒啊？咁或者係咪啲貓啊，或者啲嘢？其實佢都係諗啊，都冇見過有啲奇怪貓啊。跟住咧，佢有一次就透過嗰個 CCTV 咧，直情係見到咧嗰個冚住花生個蓋咧，就真係好似有一個佢睇唔到嘅人喎，將嗰個蓋咧打開之後咧，就好遠咁掟開咗。咁佢呢下就好肯定係真係有靈體搞緊咯。咁而佢又發現咧，佢哋兩夫婦咧個面色就越嚟越差啦，個情緒啊、精神咧都同以前有啲唔同。咁當然啦，佢哋都係啲好正面、好正向又勤做運動嘅人嚟噶嘛。咁喺呢幾年過去啦，咁可能佢自己都察覺到啊。咁就用過好多方法嘅。咁佢哋都有去啲正向啲寺院啊，去求一啲嘢嚟去幫自己啊。咁係好得意嘅，就係偶然啦，佢就可能喺 YouTube channel 嗰
嘅分享，特別係金絲啦。咁我早期都有幾集都係講金絲靈異篇，好似有2集嘅，都係講有一啲人咧鬼上身啊，或者係有一啲靈體騷擾啊。咁用咗金絲之後點樣改善，係即刻嘅喎，改變咗，改善咗。咁因為金絲真係一個太陽嘅精華能量啊！你修煉係修咩？就係要修一個純陽嘅能量啊！咁金絲就係一個光體，純陽嘅太陽嘅精華能量啊！咁所以佢咧就嚟我鋪頭就應用咗個金絲。咁佢點解話會讚不絕口咧？就係話佢用咗金絲啦，後尾就安裝埋個驅動機。咁佢發現咧嗰個僵屍味越少啊！咁同埋我咧又教佢啦，個驅動機咧最初換出嚟嗰啲水啊，都帶住好強嘅金絲能量，唔好嘥啊嘛。咁咧你就可以愛嚟咧洗地啊、抹窗嘅。咁佢話好神奇喎，感覺咧成間屋咧係光亮咗，即係唔係話你換咗燈膽嗰種光亮。佢話咧最初都以為係自己覺得啦，咁跟住佢問佢太太咧，大家都覺得咦係喎，間屋真係光亮咗好多。咁而佢又發現咧，佢哋兩夫婦嗰個面色都好咗好多啊。咁呢啲梗係可喜可賀啦。又加埋佢哋本身都係一啲正面正向嘅人啦，咁所以咧呢個世界好公平嘅，天佑善人啊嘛。而佢話調翻轉咧，隔離屋咧就可能又差咗啊。咁因為隔離屋可能立心不良，佢哋懷疑咧佢哋係搞啲 V 運嘢咧，吸咗佢哋嘅能量啊，即係咪講得白啲叫借運啊咁樣。哇！我而家先理解到，哇！原來呢個香港地咧有咁多奇怪嘢。即係而家咧，我又想講就係現代人啊，佢哋修煉咧係反而唔去嚮往去修一啲修心修德嘅修行啊，係反而咧係嚮往一啲好急功近利嘅一啲好無知嘅所謂嘅修煉咯，借運啊，或者係請一啲靈體啊、附身啊，或者借一啲嘅暗黑嘅力量去幫自己啊，咁我就覺得好可惜咯。其實呢一類會得到一啲反噬嘅效果咯。咁到時反噬咧就係得不償失咯。咁最驚就係咧，你貪求一時嘅利益啊，一時嘅俾啲好處理，譬如嗰啲所謂嘅陰靈俾啲好處理咧，但係其實等於你就好似一個賣身契啊，你死後嘅靈魂就係被封印、被鎖住喺佢哋嗰個空間，做佢哋嘅流羅咯。咁其實呢啲唔係我個人所演繹嘅，我都聽過有一個又係修煉嘅人去同我講，佢話佢最初都係諗住強身健體去揾呢一類去修啦，修下修下咧就發現咧自己個氣息又差啦，健康又差，跟住開始咧牽涉到屋企人啊啲意外啊啲際遇都林林總總，咁佢就好覺察到，咦我修嘅嘢好似不得其法喎，點解越修咧越多問題出現咧？咁而錢又使咗啦，時間又用咗，健康運氣又反而差咗。咁跟住佢話有一次咧，佢就聽到佢哋個師傅就講啊，你哋要努力啲修啊，要好地跟隨佢學啊。咁跟住有一啲弟子就好奇問，咁我哋努力咁修，跟隨你學，咁將來係咪可以喺天界，或者我哋將來下一世會點啊？咁佢就話你哋下一世咧就會做我哋嘅師公嘅左右手啊，或者做佢啲神兵神將啊，或者係喺地府嗰度收妖捉鬼啊。咁跟住咧，咁有一啲梗係好嚮往呢啲咁嘅神聖身份啦。咁但係有一啲咧個心就諗吓，哇！我咪等於賣身。我而家呢份工唔中意都可以轉工啊！哇，如果死口咁永遠要做佢哋嗰啲手下，咁我咪冇得超升，冇得超生，咁永遠都係喺呢一個控制。咁所以佢哋咧就希望想重新去清理呢一套嘅能量拉扯咯。咁所以就喺我呢方面咧，我都收錄咗好多佢哋真實俾我嘅資料咯。咁當然啦，當時人都有啲避忌嘅，咁唔會咁願意去喺咪前咁樣去同我分享啦。咁我又想講，你話呢一啲係咪真真正正全部都係啲遊魂野鬼呢？咁我覺得大多數都可能嗰個靈體佢立心都係想幫呢個世界，但係佢又高估咗自己。咁仲有就係呢，喺嗰個靈體嘅宇宙觀啊，咁淨係得佢嗰套靈性視野嘅面貌啊。
佢仲困住喺一啲咧好古老迷信嗰套嘅思想理念當中，所以佢仲認為係要喺人間點樣去做一啲好事，去幫自己投胎，幫自己超升啊！咁就係由一個迷失咗嘅靈魂，再去引領更多迷失咗嘅人。咁而我有好多學員都同我講，哇，好開心嘅 Apple，你知唔知我之前未讀你個班之前咧，對於人生面貌咧，我唔知人係嚟呢個世界做乜，同埋咧個感受咧，有一啲就會喺傳統嘅宗教會覺得啊，我要生生世世喺輪迴當中打滾，或者係有一啲所理解啊，我天生就有個原罪嘅，如果我唔信某一個宗教咧，我就冇得可以去天堂啦。咁即係我會覺得咧，喺呢個地球咧，林林總總好多人啊，被一啲唔同嘅所謂嘅誤解啊，所去洗腦啊，蒙咗，好可惜咯。佢哋係忘記咗，我哋每一個都係講得白啲，而家一句俗語就係人人都係嚟自光與愛，人人都係光之頻率、光之種子啊，唔係代表某一啲人喺度車大炮話佢先至有咁能力係做光之種子啊，唔係啊，正如我哋個身體每一個細胞、每一個線粒體啊，都係要吸收光嘅能量啊，都係有電能嘅。呢個宇宙間一切都係一套宇宙能量頻率啊！咁而我哋嘅善念、惡念、開心、快樂嘅念頭，都係產生唔同相應嘅唔同能量頻率，就係咁簡單。咁點解我哋會將我哋嘅人生演繹到呢？全部都係同一啲咧負面嘅能量去連線咯。咁所以我就希望可以等更加多啲人明白呢一個世界真實嘅玩法。所以希望大家咧用一個更加歡欣、感恩覺醒嘅心靈去演繹我哋嚟之不易嘅人世生命嘅體驗，我哋每一個嘅生命場景都係獨一無二嘅。好多謝大家，拜拜。